唉，富豪酒店都賴嘢，真係唔好嚟呢度。呢度除咗裝修靚、前台服務好，其他都冇乜優勢。漏咗原來房間免費升級，效率同消費同你拆解一下。呢度淨係得環境好同小朋友嘅玩。如果唔係追求呢啲，千祈唔好嚟。有萌寵樂園生日佈置，其他乜都爭啲。例如係啲咩呢？就係呢間餐廳啦，300幾蚊淨係食乾炒牛河同埋呢碗丸。有免費兒童影院補翻數，跟住就係游水，租呢啲要100蚊1個鐘。唔食蛋糕千祈唔好嚟，因為送生日蛋糕。第二日去咗玩沙，如果你去過泰國嗰啲超級島嶼呢，你就千祈唔好嚟啦，因為啲水同沙同嗰度差唔多啫。附近打卡大鵬古城，多燈籠，啲古蹟咧都有600年歷史。你等到5點食唔到村民講最正宗嘅奶粉啦，而家3點幾。要行古蹟呢度都 OK，呢度係深圳以前嘅守城門，唔放棄，終於成功揾到大鵬奶粉啦！一碗大鵬展翅粉，好似香港嘅豬油渣麵、市民真粉。呢邊話有啲蜆，呢度環境咧就冇提啦，乾淨企理就肯定唔係啦。咁啊，非遺嘅大鵬奶粉到大鵬古城一定要試下，好味嘅。整個體驗我俾6分。